呢啲就黑色噶啦。啊。知道啦。野生的我不敢买呀，我。炸种。38蚊一斤。青州黃仔。好東西。小兒積嘉寶果。嘉寶果大餅賣，嘉寶果大餅賣。哦，燒肉。如果呢啲25蚊斤啊，25蚊斤咋？切嘅咧，切嘅就啲相當風味。有薄，幾多錢呢啲？呢個29。相當全鋼電打嘅菜都。哦，包呢個係斬嘅。德國嗰個佢寫過，緊炮要啊！彈鋼，德國技術。有冇得平嘅喎？好啊，叔啊。小鯉魚2蚊一斤，2蚊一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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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2蚊一斤，2蚊一斤。啲番薯粉啊！點賣嘅呢啲啊？30蚊一斤啊！呢桶黃皮啊，呢桶廢柴。土枇杷點賣嘅呢啲啊？5蚊斤啊？5蚊一斤。酸好嘢啊！我食過呢個，呢個係土枇杷好山㗎，好山上㗎。山上邊㗎？好山上㗎。係啊，即係唔係喺屋前屋後嗰啲啊？屋前屋後嗰啲好多蟲嘅，點解冇蟲？沒蟲有沒大概就小的好吃啊？小的才土枇杷嘛。哦。本地的吧？咁嚟到清遠上邊咧，就會見到好多野生嗰啲嘢賣㗎啦。呢隻牛大力。挖出嚟㗎係。呢啲自己挖㗎。自己挖出嚟㗎係。2、3個人挖㗎。哦。幾錢斤嘅呢啲啊？20蚊。哦，曬乾呢㗎，一條2、3蚊雞嘅啫喎。唔貴喎。啊。全曬乾嘅。哦。就係呢啲咁㗎啦，明曬乾啊。呢點賣啊？唔知冇到。5蚊雞一嚿。5蚊雞一個係。半斤先曬一嚿㗎喎。哦。食半斤啊！曬乾。呢啲又係啊？呢啲係未曬乾嘅。哦。好似有鬚嘅先靚係嘛？唔知冇到。呢啲野生嘅就條條都唔一樣嘅，種到嗰啲咧攞硫磺針啦，條條都一樣嘅。哦。入邊轉彎就有㗎啦，你又見到㗎啦。針到嗰啲係條條都一樣嘅。哦，咁樣。呢啲係未曬乾嘅。未曬乾嘅。挖出嚟就係咁啦。哦。挖出嚟就係咁咯。好香啊！你睇到咁大把啫喎。啊。一煲佢隔離屋都香埋㗎。係啊，好香啊！啊，桑黃。哦。哦。黃精。
呢啲就黑色㗎啦。竹靈芝啊？點賣嘅呢啲竹靈芝啊，阿姐？200蚊一斤俾嗰啲。哦。200個。又見到呢啲靈芝啊，野生靈芝啊，真係係啦。呢啲可能好貴啊，姐啊。有餅多錢，唔貴啊。200蚊斤啊？當年是890買兩。哦。以前800蚊。哦。嗱，嗰隻小金邊都好好飲嘅，好香嗰隻。呢種係少見啊！依家喺福建啊多。3蚊9.8啊。16蚊斤。腰骨痛唔知得唔得啊？这个关节痛、腰骨痛的最好的，对，腰骨痛很好的，这个正中没发。我家姐就膝頭痛啊。对。4塊錢一個咯，4塊錢一個都沒買4塊5啦。哎，你4塊錢買不了的。俾你一齊煲啊！牛大力，你是腰骨痛还是什麼？腰骨間盤突出痛啊！這放那個八雞跟牛大力、黑豆。對，就放這個。巴戟、杜仲、龍眼肉、圓肉即係龍眼肉啊，牛大力同埋黑豆啊，係。這個可以不放，這個不放這個，放那個紅棗枸杞。4塊錢差不多，4塊一個，我家姐就高過。這個賣8、9塊的美女去年啊，現在賣5塊8，現在4塊5給你了。4塊5一個。4塊5。假就唔假，養殖嗰啲嘛。這個養殖的不沒有野生的啊，這個。肯定是養殖的啦。野生的我不敢買啊，我。這個吉林長春那邊養殖的。這一塊4塊，一個4塊5啊。嗰隻阿叔啊，打4隻老鼠啊，判咗6年啊。這麼便宜？打4隻老鼠啊，點解？1級到1級。就係啦，一克我就係啦。我就諗嚟諗翻都諗唔明。香嗰啲谷食啊，但係老鼠本嚟可以打㗎，佢打。哦，一顆。鹹煎係咪嗱？呢個脆鹹煎，呢隻係柳鬚，呢個南鹹煎。啊，南乳嘅。呢隻咩啊？脆㗎。呢隻脆嘅，呢隻腍嘅，呢隻脆嘅。呢啲咧？呢隻柳鬚。柳鬚幾錢個啊？柳鬚2蚊半。呢種咩嚟㗎？呢種？呢個好食哦！呢兩個最受歡迎，鹹水角和糯米雞炸粽，呢隻我哋食到西手味道。咩話？呢兩個最受歡迎。糯米雞炸粽啊？係炸粽，好多人食到西手嘅味道。幾錢個呢啲啊？呢隻2蚊，呢隻1蚊半。哦，紅蘿蔔、冬菇、南乳。哦，糯米飯咁樣。炸粽。試下嗰啲炸粽叫做啊，炸糯米雞啊！應得嘅呢個老闆娘。我陳手工呢啲啊，呢隻熱氣㗎嘛，呢隻就我哋應該係叫乾乾地，咁足勁就係。好特別，就係炸糯米。嗱，呢隻冇咁多嘅要呢隻。但係呢隻柳鬚咧叫做多鬚，多鬚嘅係老鬚係，多鬚同埋細細隻係。唔同以前嘅嗰啲牛脷鬚咧，嗰度係同油條唔一樣嘅，要加啲鬚石鬚。嗯，係啊。呢隻就唔同。入邊佢好多鬚嘅。好多鬚㗎嚇，唔該。
唔怪得知話工序好多啦。周心燒肉，哇！嗰啲燒肉啊，金黃金黃嗰啲嘅。你就依家咁啊！如果你買嘢就成日攞翻去食先斬，你斬住。收聲啊！呢批人。斬大嚿啲，係有啲。你識食啊，老細，大嚿啊！好靚。唔錯唔錯唔錯，呢隻前格呢隻。呢啲係前格，呢啲係骨腩。嗱，呢隻燒肉真係唔使點，係咁食，非常之好味。經常幫襯你都唔平，邊優惠呢個？呢個買完嘅嚇係。那燒肉點賣啊？好嘅嚇，燒肉25蚊啊！俾你啦嚇！後來嗰啲工嗰啲斬工係咪？啊！燒肉25蚊，25蚊。好，再嚟2個人就賣晒㗎，老闆娘。今朝。快啲有收工。呢度咧，周圍都有賣嗰啲周身大粥。咁咩叫做周身大粥咧？其實就係豬雜粥，不過佢入邊放嘅嘢比較多，係大粥啊嘛，入邊咩嘢都有，豬心啊，即係入邊嘅內臟啦，即係比較齊全啲，叫做大。你睇啲人啊，咩雞公啊？你呢邊咧，我買隻雞公23蚊，你要啊，我買25蚊嘅。22蚊啊22蚊唔得，你寫啊？我腳靚唔靚咧？靚啊靚啊，你打樣靚啊，你唔使憂。隻腳唔靚，變形啊！咁怕乜嘢麼？唔要，唔要，買雞公係嘛？雞公平啲啦23蚊23蚊，你應該要啊？係啊，呢雞你唔夠樓喎，呢雞啊23蚊斤啊！ 23蚊。你哋雞好食啩，你唔好食嘅你揾著我啦。我邊度揾到你啊？一隻圈來一次啫喎。哦，咁個圈入正嚟。雞公點整啊？打邊爐？啊？打邊爐啊？打邊爐你？或者佢入出嚟咧就蒸啊，桑拿啊。哦，桑拿蒸，有道理有道理。蒸到啊！哦。俾油燒起佢嚟蒸到啊！俾啲油掃下佢係咪？掃個面頭啊！哦，即係7斤。7斤。7斤啊！好多啲臘肉臘腸啊！啲臘腸可以喎，咁乾水喎，好嘢喎。可能呢度嘅天氣好啊，連山啊。啲臘肉點賣啊？哦。
買條臘肉都好喎，呢度呢條。係。10蚊05係嘛？魚乾。一係打湯或者蒸炒炆都好靚㗎，快啲過嚟買啦！非常野味嘅連山山蝦河蝦魚乾仔，河蝦。啲薑葱豆豉一蒸佢超開胃㗎嚇，大人細路仔都好中意食嘅。而家呢個時候要嚟補鈣係超靚㗎嚇，大人細路仔補鈣啊，增強免疫力㗎，要嚟打湯或者蒸炒炆都好靚㗎。有福建毛山紫菜賣，呢啲海帶嚟嘅。啊，10蚊雞有白餅。海帶。有賣10蚊雞有4餅，10蚊雞有4餅。有湛江蝦乾賣，清甜好食，38蚊有一斤，38蚊有一斤。有福建毛山紫菜賣。呢啲海帶點賣啊？有白餅，10蚊雞有白餅。有海帶10蚊4個，10蚊雞有4餅，10蚊雞有4餅。有湛江蝦乾賣，清甜好食，38蚊有一斤，38蚊有一斤。呢啲咩嚟嘅啫？英德黃芪，咩啊？英德黃芪，黃皮啊？入邊有咩㗎？筍木耳豬肉，哦，嘅糕包糕包啊？幾錢個㗎？2蚊。哦。特別呢個，佢呢個叫做英德黃芪、黃芪，佢哋嘅本地話叫做係。咁入邊有咩咧？佢就筍衣，唔係筍乾蟹，叫筍衣木耳豬肉。筍嘅味道好濃厚嘅人，如果中意食筍嘅朋友好，好食㗎，好食，煎下佢仲好食，煎下佢啊，煎下佢係嘛？哦，煎到更加好食。呢邊咧就係洲心市場，街市入邊就少啲，啊，九龍油腐，即係呢種叫油腐啊。呢油腐幾錢斤㗎？老闆啊，10蚊斤嚇，哦。九龍油腐10蚊斤。咁啊，市場都係。所謂各處鄉村各處例啊！嗱，呢度佢賣嘅豆腐咧，稱為九龍豆腐咯，係啊。周圍都係叫九龍豆腐。呢個市咧就從朝頭早大概6點鐘都開始㗎啦，嚇，到中午11點就結束㗎啦。喂，翻嚟呢度。呢個後東師啊！後東師。降血糖嘅啲咩嚟㗎？小兒積係。烤字糕，開胃消食，有監、乳監、有積、乳積、除蟲、去積，開胃消食。馬騮、這個是打到晚上去啊，是不是啊？開胃消食，這甘之散，開胃祛飯啊。啊，吃雞啦。祛飯的，小孩不祛飯啊。啊，去積嘅係。有監、有積。這是這個啊，去黐枝，馬騮、監的餅、監的散，開胃消食。好，生意興隆。呢咩嚟嘅呢啲啊？家寶果大平賣，家寶果大平賣。家寶果啊？家寶果大平賣，家寶果大平賣，寶果大平賣。家寶果。家寶果大平賣，家寶果大平賣。家寶果大平賣，家寶果大平賣。
呢啲係就咁食得㗎。就咁食得㗎。好特別呢啲，好似啲黏咁又唔似。又似黏又唔似，又似生粟又唔似，似葡萄又唔似葡萄嘅味道。營養好豐富嘅呢啲啊！營養好豐富㗎。係啊。可以降血脂、降血糖啊。降血脂、降血糖嘅。仲可以嗰度正腸胃啊，清熱解毒。不過呢啲好似生日即係啲淮山嗰啲喎。淮山酥喎。好好食㗎嚇，卜卜脆㗎，食一隻想食兩隻㗎，好好食㗎，有得食有得食隻啊！呢度少見啊，真係呢種。周心燒肉20蚊一間，周心燒肉20蚊一間，周心燒肉20蚊一間，周心。周圍都有周心燒肉賣啊，嚟到清遠就係。20蚊一間，周心燒肉20蚊一間，周心。20蚊斤都有啊，係。咁嚟到原產地咩都平好多啦，係嘛？一燒肉啊20蚊到25蚊斤啊，周心燒肉，靚豬靚肉。呢度行過去就係賣衫賣褲。好似係圓嘅啲籽多啲係咪？我記得好似係。圓啲夠甜啲，長嗰種夠酸啲。但係圓嗰啲籽大喎。唔係啊。啲核大啊。2粒啊3粒。2粒。或者啲枇杷5蚊斤，賣晒啦今日，犀利！龍仔飯啊！咦，呢份哇整到好靚啊！送外賣啊？咦，整到好靚！你睇啲飯粒豎起晒上嚟，整到好靚，呢個飯整到係。哦，燒肉嗱。打包啊！龍仔蒸飯，白蘭地係嘛？周心特產。邊度啊？呢度咪周心咯。哦，周。邊個？呢個係咪珠三角啊？係。呢個自身蚊啊！屌，咦咁大嚿！打包響度細，15蚊。豬骨煲青菜啊！這樣呢個嚟講。有一個青菜。15蚊中午餐，今日午餐就食個蒸飯。哦，呢個蒸飯整得好專業，呢個師傅係。啲米先靚啊，係。排骨同埋紫蘇鴨15蚊，清遠都抵食啊，係。咁樣一個快餐15蚊咧，就抵食啊，係啊！15蚊用咁靚嘅材料嚟整咧，抵食。入邊外賣非常之多啊！
即係嚟到清遠啲地方咧，首先係材料新鮮靚。自己整嘅腐竹啊！你又整個紅包出嚟食個灣，加住就滾湯就得，炒啲蒸就得。個格兩人張嘅，你唔使憂條。啊？個格兩人張嘅，又滑路。咁後食嗰你唔使喎，任爛任明嘅蒸又滑路。23蚊斤啊？嗯。有冇平啲啊？都會再平啲。啊？我要幾多斤？嗱，收你20蚊雞啊，夠量啊，唔係收錢你㗎啦。咁重嘅咩呢度？咁重嚟咁多腐竹雞啊？哦，20蚊係嘛？20蚊啊！對，俾散先啦，有冇？霧水骨筋。專賣薑啊！呢個小黃薑7個半。越靠近啲新區咧，就啲藥材咧就稍微平翻好多嘅嚇。好似啲咁嘅8蚊斤、10零蚊斤啲牛大力啊！呢啲叫野生靈芝仔啊！呢種靈芝仔幾錢斤㗎？啊，25蚊一兩嚇。野生牛大力。地老鼠啊仔，職業解讀啦，拉到嚟溝通啦。第一次見嘅，呢啲肯定地老鼠啦。地老鼠唔識啊，真係唔識啊。有啲紅色嘅就夠老啲嘛。幾考嘅咧？老啲啊？一次餐都考。即係紅色嘅老啲嘅，哦。買10個數一嚿啦，買10個，買10個，考佢隻㗎，普通。2嚿啊，有咪？3雞。係，細個10個。嗱，呢啲肯定有味嘅。佢冇老黃啊嘛。8分8黃啊！睇得出㗎喎，你哋老黃嗰啲好金黃。其實你喺山度收翻嚟，你唔需要落硫，真係唔需要落硫黃嘅，喺山度收翻嚟嗰啲。唔係啊，有啲放得耐就唔同。好似批發布嗰啲，如果你冇落硫黃嘅話，佢好容易發毛㗎。就係佢放得耐嘛。佢冇問題啊！好似呢啲你講下，你曬咗2日，佢味都乾透啊！呢啲係28蚊斤，5指毛數。9嚿、10嚿、11嚿。呢隻雞骨草咧就偏紅啦。頭先聽個靚女講咧，紅色就夠老啊，
就慎防落藥啫。因為佢好容易壞嘅啲嘢。我都想啊，聽日旅遊啊，聽日去。旅遊買蚊張去食，好多人攞翻去㗎。如果呢啲25蚊斤啊，冇得比啊！碌鵝。係啊，我已經話唔準啦，就係個風吹到。45蚊斤，45蚊斤咋？係啊。碌鵝。微信收看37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